男怕小嘴，女怕鼻大，呢一句說話係咩意思呢？男人嘅嘴越大就越好，女人嘅鼻的色先靚啊！男人的嘴騙人的鬼，大小都不好。女人的鼻子大有肉，就是旺夫有財運咯，不是嗎？古老話講，男人口大入地盤，女人口大入窮窿。即係點解呢？都話佢口大，因男人就好咯。女人口大就咁好咯。我入窮窿喎，以前係咁講啫，因為好多口大嘅啲嫁得幾好。以前啲人啊細眉嘴細就好就靚。哦，呢啲人咧就要大眉嘴大，因啲人話男人鼻大就有錢，女人有大有福，咁即係咪啦？咁你覺得鼻大好啊，定係鼻細好呢？咁女人或者係男人口大好定係口細好呢？吓，男怕小嘴，女怕大鼻。嗱，呢一個係古人教落嘅識人術，咁用喺結交朋友或者係擇偶方面都可以嘅。嗱，字面上嘅意思係指男人嘅嘴細或者女人嘅鼻大嘅話就唔好。換言之，即係話古人認為男人嘅嘴越大就越好，而女人嘅鼻細先至為之好。咁呢一個講法究竟啱唔啱，準唔準呢？吓？先講下男怕小嘴，有個櫻桃小嘴係好靚嘅，但係如果男人都有個櫻桃小嘴嘅話，就唔係咁好啦。咁先解釋下呢度嘅小嘴，唔係指嘴嘅形狀，而係指一把沉默寡言、唔善於表達、唔善於交流嘅嘴。有句說話係咁講嘅，男兒嘴大食四方啊嘛。咁呢度講嘅其實唔係指男人嘴大嘅形狀，而係指男人喺四面八方都咁識同人交流，咁善於表達自己，能說會道嘅嘴。咁嘴大嘅男人係好識得講嘢，好善於同人哋交際，好善於去表達自己。就算喺出邊打拼去搏殺，都好容易獲得大展拳腳嘅機會。呢個就係男兒嘴大食四方嘅解法。咁相反，如果個男人嘴細嘅話，遇到凡事都唔出聲，唔善於同人哋溝通，唔善於同人哋交流，就算喺外面打拼都好難結交到朋友，唔好話遇到好嘅機會啦，係咪？咁第二方面就係從面相嚟講，按照古人嘅審美，男人如果有個櫻桃小嘴嘅話，係好唔夠氣概嘅。你睇翻古代嘅將軍，好多都係大嘴型嘅，係咪？按照古人嘅審美，仲有個講法話，如果男人個嘴型細、嘴唇薄嘅話，就會薄情薄義，好小氣咁話。唔關我事啊，呢個係古人講嘅啫。仲有啊，喺古人眼中，個嘴同食飯係好有關聯嘅。咁如果男人嘴大嘅話，食嘅嘢就自然多噶啦嘛，食嘅嘢多咗，身體自然好噶啦嘛。你知啦，古時候都係靠體力勞動嘅，所以有一個強勁嘅體魄係好重要。咁相反，如果嘴細細嘅男人食嘅嘢好少，身體就自然冇咁好噶啦嘛。所以按照古人嘅審美，男人嘅嘴越大就越為之好咁話。不過時代又唔同喎，依家又興暖男喎。你睇翻電視上面嗰啲小鮮肉，個嘴細細又好受歡迎嘅。所以以貌取人又係唔得嘅。你認為男人個嘴大好啊，定係嘴細好呢？留言話我知咯。再睇翻女怕大鼻又點解呢？喺我印象中，女人個鼻越大就越旺夫，越有福嘅喎，係咪？睇翻古人嘅審美啦。古人認為女人要生個櫻桃小嘴，個鼻細細就會好聰明，個人生得嬌嬌滴滴、清清秀秀、溫溫柔柔，咁啊至好啦。咁相反，如果鼻大嘅女人嘅話就唔係咁好，同腳大一樣，好難嫁出去咁話。咁呢個鼻其實五官嚟講係最重要噶啦。咁睇翻古人喺相學裏面就認為，女人如果個鼻大嘅話，做事就會好粗心，好有野心，個性強勢，對外界嘅誘惑都會有好多嘅慾望，唔係一個安分守己嘅女人。所以古人認為鼻大嘅女人係唔會甘心過普通嘅生活嘅，亦都唔會忠於一個家庭。其實我覺得呢個講法唔係話古人錯，係好符合古時候嘅講法。因為古人一向都覺得女人無才便是德啊嘛，咁鼻大嘅女人有野心喎，咁有野心嘅女人喺古時候係大忌嚟噶嘛，所以話鼻大唔好，好符合古人嘅審美啊，係咪？但係放喺現時嘅社會就未必啦，因為我哋都聽過，女人鼻大鼻頭有肉就旺夫，就好有福分，就好有財運咁話。唔理佢鼻大定鼻細先，咁放喺現時社會，一個女人有野心，其實唔係一件壞事嚟嘅，證明佢有本事啊嘛。
嗱，你再睇翻好多女明星，譬如話黃奕、賈靜雯近期好紅嘅佘詩曼，佢哋嘅鼻都唔細喎，係咪？一樣係咁叻、咁有本事、咁有才運啦，係咪？所以如果按照古人審美呢一點放喺依家嘅話，其實唔一定啱嘅。從面上嚟睇嘅話，都冇乜科學根據，亦都證明唔到啲乜嘢，只可以話見仁見智啦。咁如果話鼻細好鼻大唔好，對於鼻大嘅人嚟講，又好似真係唔公平喎，係咪？咁你認為女人鼻大好定係鼻細好呢？吓，所以民間俗語唔可以全信，但係亦都唔可以話佢係錯，只不過係每個時段嘅睇法唔同啫。記住，人不可以貌相，海水唔可以斗量。咁以貌取人係唔啱嘅，但係相由心生都冇錯。咁今期分享住咁多，到最後輪到你發揮啦。你又點睇今期講嘅男怕小嘴，女怕大鼻呢一句說話呢？你又覺得如果相由心生嘅話，睇邊方面又可以證明到乜嘢呢？留言分享下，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